日同你哋分享3個面部穴位。平時我哋頭痛按太陽穴就聽得多啦，知唔知我哋其實面部仲有其他嘅穴位㗎？今日我哋有請我哋嘅 Mary 為我哋做示範，睇下我哋個面部有幾多個穴位。我哋今日嚟分享下我哋嘅承泣穴，呢一個穴位針對翻我哋眼部嘅疲勞，經常性會睇手機望電腦嘅你哋，按得多可以改善眼部嘅疲勞㗎。第二個呢，就係我哋鼻翼隔離呢一個迎香穴啦。有冇經常性容易鼻敏感嘅朋友仔啊？呢個位置我哋按得多嘅時候，可以幫我哋通翻個鼻塞，同埋改善鼻敏感嘅情況噶。最後一個啦，鼻倉穴，想做提升嘅你，特別要關注呢一個穴位啦，可以幫我哋提拉翻面部嘅肌肉，同埋幫我哋疏通翻面部嘅淋巴經絡位置。大家可以按多啲呢個位置啊，成個人會睇落精神咗、後生咗噶。不過知你哋都冇咁好恒心噶啦。MGB 海麗筋膜小顏術配合埋我哋獨家儀器同埋手法，就可以幫你疏通面部淋巴穴位，美顏又瘦面。立即留言小顏術，快啲嚟預約啦！